Hello，大家好，又係我啦。咁我今日就會同大家一齊挑戰一下呢個咩嚟啊？Piano 唔知咩 Tales 2啦。咁就復活節版嚟嘅。咁我挑戰啲咩？睇題目我知啦，就係新手賽挑戰嘅。咁我真係新手嚟噶啦，你睇我4級噶咋，同埋錢又唔多啦，鑽石都6粒咋。咁試下挑戰下。雖然我試過，但係都係非常之渣啦。希望今次可以破紀錄啦。咁我個目標就破紀錄嘅，就紀錄係6119啊，唔係6.119。好啦，開始啦。等陣先，冇開始就好嘅。如果呢條片拍咗好耐，仲係唔破紀錄嘅話，就就第2集啦。咁如果好快就破紀錄咧，我諗應該唔會嘅。到時先算啦，冇咩可能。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應該聽唔到噶啦，好細聲啫。咁睇嚟我唔講嘢，就應該會悶死大家噶啦。咁大家就睇住下個速度先，咁真係好開心，好開心，好開心。今日都放假嘅，咁同埋我呢排買一部新電話啦，咁我 download 咗一個 Apps 就影呢一條片嘅 Apps 啦，咁就好好用啦，同埋我呢部機嘅型號都算新下，就係 Samsung A9 啦，算新嘅，出咗半年啦。我啲 friend 同我講。咁我個殼就粉紅色噶啦，好靚噶啦，好正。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都踴躍參加下呢一個呢個新手呢一個咩賽啊？好，新手比賽啦。咁如果係即係認為自己真係有幾快下嘅話，希望大家可以留言度分享一下啦。反正我都唔介意嘅。同埋我而家訂閱人數都係39，差一個就可以拍一個 Q&A 活動啦。咁我就已經諗咗50人訂閱就會做啲乜鬼啦。咁就係呢一個嘅咩啊？係星光樂園抽包嗰個 QR Code 大放送啦！如果去到50人訂閱嘅話，咁希望大家踴躍去訂閱我啦。訂閱都要踴躍嘅咩？冇嘢啦。係我唔記得講咩，係啦。咁我話個40人會有一個 Q&A 活動嘅。咁我係之前一條片都已經有個預告啦，點不知就唔知點解 delete 咗嘅。咁我有啲 friend 咪即係網友啦 fans 嗰啲咧，就喺嗰度留言咗嗰啲問題，我已經唔見晒了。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希望你睇完呢條片之後再去加多啲題目嘅。咁如果越多題目嘅話就會越多即係越長啦，同埋答嘅答案都應該會越多嘅。我唔知自己講緊咩廢話啦，唔多講。我啱啱差少少就可以達標，但係冇理由啦。大家唔好睇小呢一啲嘢，佢真係好快啦，去到5、6嗰一下，唔係6嗰下，即係5都唔算太快，但係6嗰一下咧，唔單止快得嚟，仲要係點講咧？同一環前就有2個呢啲黑色掣啦，就要雙手撳，真係非常之複雜。所以就同大家講聲先啦，大家就加油去玩啦。咁大師就應該係未開放，我唔知點解。唉，淨係開咗一個唔知咩老手啊，唔係新手啦，第2個啦嚇。
就嚟到地獄啦！雙手啊，救命啊！啊，都話好難㗎啦。睇嚟我要狂操，呢一個復活節要狂操，但我仲要做功課啦。阿媽唔俾我玩機啊，而家都係偷偷地玩。有啲慢。大家有冇諗過，如果將佢乘以2嘅個速度乘以2嘅話，會唔會冇咁悶呢？但係大家又聽唔到講啲乜喎？乘下2都好，下次20幾分鐘20幾分鐘先再去 cut 片或者去將速度乘以2啦。好期待啊！有啲靜啊，大家聽唔聽到音樂呢？我係完全聽唔到嘅。點解呢？因為我係熄咗個聲音。我想聽啊，好後悔。去話時話啦，呢一個比賽係需要2粒心，我唔知而家30幾粒心。大家有冇留意到？哇！好險好險！越來越快啦，越來越。呢條片我預咗好長，但係我真係唔想大家悶親啦。咁就唔玩住啦，下一集先再玩啦。反正我都好攰，咁我期間可能會練習一下啦。咁令個條片可以拍到快啲啦。咁大家記住 like 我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啦。差個訂閱者就有 Q&A 呢個活動㗎啦。仲唔快啲嚟訂閱我？快啲啦，拜拜。